誤會咗佢係一個 Hokkien 啊，真係不好意思。好吃，這個好吃，這個好吃。快龜雕或者叉龜雕，香港人就叫炒貴雕，係新加坡其中一種非常出名嘅國民美食之一。喺新加坡唔同嘅地方，大大小小嘅店鋪都會見到有賣呢一道菜㗎。而佢嘅特別之處就係每家每戶炒出嚟嘅炒貴雕都係唔一樣，一定要試過先知㗎。Hello，大家 Irene，好似嚟咗新加坡咁耐都冇同大家分享過到底我最中意食嘅新加坡 local 嘢食係乜嘢？噔噔，就係炒龜雕啦。不過身為一個香港人，其實都唔係太清楚一個正宗嘅炒龜雕到底係點樣，純粹係覺得哇！嚟新加坡旅行或者過去1年食嘅炒龜雕好好食啊，所以我就會喺呢條片去3間喺新加坡都幾出名嘅炒龜雕，食下到底佢哋嘅炒龜雕好唔好食，同時亦都希望藉住去食去提升我哋新加坡炒龜雕嘅 knowledge。事不宜遲 ，Let's go。Number 18 Ceylon Roll 快龜雕，其實佢本來咧就唔係喺 Chinatown Complex Food Centre 嘅喎，佢係喺 Ceylon Roll。總理李顯龍先生也是有來吃過的哦。呢一個咧係一個4蚊嘅份量，佢係大過個碟咯，幾乎唔該，同埋大過隻手咯。佢嘅顏色咧係偏黑色，我覺得佢係算小濕，佢唔算係嗰種超級乾身嘅。你見到咧，其實佢都係好黐埋一嚿。材料咧就有腸仔、魚片、超大片嘅雞蛋、肉啦。唔係喎，呢個係一個小蜆定唔知係蚶嚟嘅喎。咁我聞下先。都幾香，有少少油，但係你食炒貴雕一定係油㗎啦，冇計。哇！佢又好有鑊氣，食到有少少燶燶地嘅味道，唔會太鹹喎。都唔錯喎。哇！我突然間食到有少少辣咯，都 OK， 有啲 spice， 有少少似乾炒牛河，但係咧佢就冇乾炒牛河咁油。成碟嘢咧肉就唔多嘅，但係勝就勝在咧真係好多雞蛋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4蚊呢個份量都係好多。好吃，這個好吃，這個好吃，果然係唔錯哦。怪唔之得總理都來吃啦。冬記炒貴雕。呢一間炒龜雕係喺 Old Airport Road Hawker Centre 入邊，咁喺呢個 Hawker Centre 有2間出名嘅炒龜雕啦，咁啊試咗冬記先，店主係1個人炒啦，所以就算其實你前面得2-3個人咧，其實都要等一陣。不過 I have to say 佢係每一碟都係獨立咁樣炒，即係佢唔會話係炒一大碟之後再分啲俾你，分啲俾你，分啲俾你咁樣，係唔會嘅，所以就要等耐多少少。不過你見到佢落鑊炒，然後勁大煙，你就知道呢碟嘢一定有鑊氣。呢一間咧，我哋嗌咗4蚊雞嘅有蝦有蚶嘅炒龜雕，其實佢有3蚊嘅 choice 嘅，不過3蚊咧就係 no seafood 嘅一個 plate。咁呢個4蚊咧，你睇到佢係份量咧，其實都 OK， 唔算話好大，但係當然都唔算細啦。不過佢嘅料咧就真係令我非常之嘅開心啊！見到，因為佢有一隻極大嘅蝦啦，肉眼都見得到，算係大大粒嘅蚶啦。重點係我見到有臘腸啊，好多都幾大塊嘅臘腸同埋雞蛋，所以成盤咧，我覺得買上咧係極好。佢嘅顏色咧，其實就算係偏冇咁黑嘅嗰一種炒龜雕嚟嘅。咁我相信呢一種係咪算係擺嘅炒龜雕咧，應該就冇咁甜，同埋應該係比較香香辣辣一啲。試下先。哇！佢真係唔會好甜，然後佢成個味都係香辣咁樣，再加上頭先咁大煙嘅鑊氣，不是開玩笑，好味。呢個臘腸，哎呀，好中意食臘腸啊！唔知點解係香港人就好中意食臘腸。呢個臘腸真係令我諗起喺屋企食飯嘅感覺，料咧係極度澎湃。譬如我咁樣一夾起成嚿，你見到佢係有好多芽菜啦，好多韭菜，好多雞蛋啦，
反而粿條咧就唔係話超多，係一個中意食料多過食 carbs 嘅人咧，咁呢碟就真係正。哇！試咗啖先，勝利之處咧就係喺佢所有嘅味咧都係好均勻，辣唔會太辣，鹹唔會太鹹，甜唔會太甜，加上有鑊係成兜炒出嚟咧就正，同埋個蝦係超級大隻。新鮮彈牙爽口，完全冇問題，好食。再試下個蝦，好大粒啊！呢個堪算係。呢一粒新鮮，唔腥唔臭，唔會有你覺得好奇怪。哎呀，食完出嚟之後，哎呀，為什麼這樣的感覺啊？我諗如果你本身係一個中意食鑊氣炒，然後又本身比較乾身一啲嘅炒粿條咧，呢一檔冇問題，同埋係料超級多。哇！我覺得真係一流，4蚊雞俾咁多料你，啲料係多到你都唔係好睇到啲粿條嘅，哇！正，推介，好味。第二間係 Old Airport Road Hawker Centre 嘅炒粿條，就係非常之出名嘅老夫子炒粿條。佢嘅招牌係綠色，係一入嚟咧即刻就會見到。聽聞呢一間係 Old Airport Road Hawker Centre 招牌店嚟㗎，睇到師傅炒得咁起勁嘅背景，都知佢一定有翻咁上下功架啦。揀咗都係白色嘅炒粿條，同我頭先問阿姐姐揀黑色好食定白色好食，咁佢就推介咗揀白色啦，咁我就揀咗呢個白色5蚊雞。佢係有 available option 入邊最平嘅嗰一個 product 啦嘅粿條咧，就有呢一種，同埋有黃麵，然後佢都係屬於 carbs 比較多嘅一個炒粿條嚟嘅。見到佢料咧都係有一個臘腸，但唔知點解呢個臘腸就比較偏紅色一啲，都有冚雞蛋啊、芽菜啊呢個。唔知乜菜咁樣都有嘅，就冇乜其他嘅海鮮，我見唔到有蝦啦，魚片咧都唔算好多，成兜咧我諗5蚊嚟講 ，carbs 嘅份量咧，我諗算係一個5蚊嘅份量啦。如果你話佢賣4蚊或者3蚊咧，咁就算係好大碟嘅。不過5蚊我就覺得應該要有呢個份量。我一見到佢炒起嚟俾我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係好似 Hot Candy 多過炒粿條，因為喺我嘅腦入邊，即係一個香港人。喺新加坡嘢食炒粿條咧，我本身就以為淨係得粿條咁先算係炒粿條啦。咁我就唔知，原來你加其他嘅麵嘅種類入邊咧都可以叫做炒粿條嘅。我覺得呢一間聞起嚟咧就冇東記咁有鑊氣味，但係佢就係走我諗大排檔小炒路線。呢間辣啲，爭緊嗰個鑊氣味咧。就爭少少，即係炒落鑊炒嘅嗰個味道都有，但係就唔係話咁驚豔。試下佢個堪啦，大大粒嘅，爽口新鮮冇問題。試下佢個臘腸，呢間個臘腸咧個臘味嗰陣味就冇咁重，同埋佢呢個炒粿條咧係比較多菜嘅，我見到都有幾條呢個好似菜心咁樣嘅菜喺入邊啦，一口吃。呢一間係炒起嚟更加乾身，冇咁油，睇落同埋食落咧就真係你個嘴冇咁油膩嘅感覺。如果話一個完全唔識佢係一個炒粿條嘅人咧，我諗我已經係誤會咗佢係一個 Hot Candy啊！真係不好意思。我諗可能係純粹我個人咧就比較中意粿條多過黃麵。因為我覺得呢個炒粿條嘅黃麵個味咧係好重，我個人就邂逅。總括嚟講咧，佢係 carbs 好多，料唔算好多嘅一個5蚊份量嘅炒粿條，一般吧。呢條片就到呢度啦，唔知道大家對佢頭先食嗰3間炒粿條有咩評價呢？我最中意食嘅炒粿條類型呢，就係 carbs 唔算好多，料係偏向海鮮比較多，再加上有唔少嘅雞蛋，同埋係極有鑊氣，咁先算係一個好味嘅炒粿條。唔知你哋點諗呢？喺下面 comment 話俾我聽。好啦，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